即係要用呢啲咁嘅電動磨甲器啊，用物嘅剪得唔得㗎？又屙咗一身屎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。今集一齊拍片嘅呢一隻係麥包。麥包咧係一隻東部嘅柏文陸龜，而且咧麥包佢係男仔嚟㗎，麥包咧佢係炮公嚟㗎。Hello， 同大家 say 個 hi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嗎？今集要做啲咩咧？大家見到呢啲咁嘅裝備，着晒呢啲咁嘅防水圍裙，唔使講，梗係要同佢哋做呢個護理啦，係咪啊？排咧就比較忙啦。前咧就大謝佢哋有蛋啦，主要嘅重心咧就放多咗喺大謝佢哋嗰度啦，變咗麥包佢哋嘅肩背咧就分薄咗啦。確實佢哋係龜公啦，炮乸有蛋嘅期間咧係肩背咧就要比較更加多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唔係想玩繁殖嘅話咧，其實真係養龜公好過養龜乸。當然啦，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嚟嘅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而家咧就嚟開壇啦，你乖乖地知唔知啊？今日做護理要用到嘅嘢，最緊要梗係要有呢個內磨嘅手套啦，都係要再次強調一下啦。佢哋呢咁嘅甲殼裙邊咧，其實真係好利㗎，所以咧呢啲咁嘅內磨手套記得戴啊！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指甲銼啦，同埋呢個電動磨甲器啦，仲要咧記得準備定一個止血粉啦。好啦，乖乖地啊！好啦，你合作啲啊！Seven shadows cut through dusk, hoofbeats echo in the dust, whispers of a distant land, just as tough like desert sand. 哇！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啲粉啊？好彩着咗圍裙，就咁咪真係一面一衫褲都係啊！跟住咧，再同佢抹翻下啲粉先。喂，唔好喐，乖乖地合作，好快㗎！而家咧就要用呢個指甲銼咧，就同佢銼翻平佢嗰啲指甲嘅披口咧。行嗰陣時咧，啲指甲咧仲有啲披口喺度嘅話咧，就會好容易勾到佢哋行到地下嗰啲箭咧。所以我自己習慣咧，同佢哋磨完甲之後咧，我都會再同佢哋銼一下咁樣啦。Trumpets call the night to rest, fires burn within each chest. Through the storm. 好啦，咁樣咧就大致就搞掂咗啦。一般嚟講咧，佢哋嘅前顎就好少收嘅，但我見到佢有一隻咧都比較尖啦，所以今日咧都會輕輕幫佢收一收啦。Every horseman stands his ground. To the winds of change they're bound. Seven horsemen. 又屙咗一身屎尿，打你屁屁啊！唉，我又去露台收咗一條佢嘅褲仔翻嚟。都係做緊條褲穩陣啊你！太過分啦你，打你屁屁！佢嘅前腳咧，我都同佢收咗少少啦，同佢銼翻下嗰個披口先，好快啊！好啦，搞一輪咧，終於今日要同麥包做嘅護理咧就起貨啦！太過分啦，你又屙一身。所以之前有啲朋友就話：點解麥包佢成日都要你抱佢玩嘅時候咧，都同佢着褲仔啊？大家頭先見同佢收甲嗰段期間，佢
佢又玩，大家明白點解我同佢玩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同佢着咗褲仔先啦，就係因為頭先嗰種咁嘅情況啦。雖然話咧，其實同得佢陸龜佢嚟做護理咧，你都會預咗佢係多多少少都會有屎尿嘅，但係咧麥包佢嘅反應咧係比較大嘅，即係佢係比較敏感、比較驚嗰種咁嘅反應嘅。係咪咁？打你睇下呢邊咧就再嚟同大家分享呢個架撐啦。之前咧就有朋友仔就問到係咪即係要用呢啲咁嘅電動磨甲器啊，用寵物嘅剪得唔得㗎？自己個人咧就覺得用咩架撐咧就冇乜特別大嘅比較性啦。最緊要都係結果係順利成功咁樣同佢哋收好甲啦。我自己咧會用電動磨甲器，主要係覺得安全啦。當然啦，佢需要用嘅時間就會相對係長好多啦。但係咧就會安全好多啦，因為你磨嘅話咧冇咁容易去整親佢哋啦。而用呢啲咁嘅剪嘅話咧，喺你壓落去嗰下，好容易就會出現呢個錯手啦。龜佢反應咧，普遍嚟講咧都係會比較敏感嘅。其實係你壓落去嗰下咧，佢哋都會縮啦。係縮呢一下，呢一個電光火石之間咧，如果你手唔夠快，其實就好容易會整親佢哋嘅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唔用剪嘅原因啦。其實初時嘅時候咧，要同佢哋做護理嘅架撐，其實我都買過好多種嘅，比較過發覺係用磨咧係最安全，所以一直以嚟咧我都係用磨啦。當然啦，用咩嘅架撐咧就取決於主人自己啦，最緊要係用得順手啦。最緊要嘅結果都係順利成功咁樣同佢哋做好呢個護理啦，唔傷害龜嘅前提之下去同佢哋做護理啦。千祈唔好同佢哋硬碰啊，因為咧龜做護理嘅反應咧同貓狗係完全係唔同啦，而且咧龜佢哋咧會縮啦，有時咧佢哋好驚啦，縮晒入去之後咧，你係完全係冇辦法引佢哋伸翻啲手腳同埋個頭出嚟㗎，收得到就收啦，收唔到嘅就算啦，第日再試過咁樣啦。雖然咧呢一啲方法咧，可能有啲朋友就覺得好蠢啊呢啲咁嘅方法，咁但係我就覺得都係有啲蠢嘅，唔傷害龜為前提去做呢個護理啦。係咪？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